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 AI 睇真啲呢個節目。Morris 又係我哋翻嚟錄音嘅時間嘞喎。係啊，阿拔好耐冇見啦。其實都唔係好耐嘅。我哋今次再發力做多一集咁樣。係啊，今日我哋諗住傾咩咧？今日呢個 topic 咧，我哋好多集之前，第3、4集之前，都有輕輕提過下咧，就係呢個 vibe coding 啊。咁不過我諗我哋當時傾嘅時候咧，vibe coding 呢個字就仲未存在嘅。我哋最主要關心咧就係自己會幾時被 AI 取代失業。咁咧咁呢個進程都十分之驚人啊！咁嚟到呢個2025年嘅9月咧，又再有咗一個即係多啲新嘅發展啦。咁所以都請咗今日咧有位嘉賓嚟互相交流一下我哋呢個 vibe coding 呢件事。咁就係有請阿 Jeffrey 可以同觀眾打聲招呼。Hello，大家好，我係 Jeffrey。講下你做緊咩啊？不如而家 Jeffrey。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 Morris 嘅大學同學啦。咁我哋喺 internship 嘅時候識。咁即係今日有幸就上到嚟Morris 同埋 Albert 你嘅節目，咁交流下vibe coding 嘅經驗同埋睇法。咁首先就好多謝你哋邀請。咁我當時喺香港 Computer Science 本科畢業之後就嚟咗矽谷呢度工作啦。咁而家就喺 Amazon 裏面做一個好稱職嘅小樹。咁即係有幸上到嚟都分享關於 vibe coding 嘅諗法，都好開心嚇。多謝邀請。或者我都講一講點解我想揾 Jeffrey 啦。即係大家講起 vibe coding 咧，即係可能再諗緊嘅嘢咧，就係啲 keyword，即係例如啲 cursor 啊、Windsurf 啊，雖然而家已經冇咗啦，或者 Claude Code 啊咁樣嘅嘢嘅。咁其實咧喺 Amazon 咧，據我所知咧喺 internal 都出咗個叫 Kiro 咁樣嘅 tool，我唔知有冇讀錯啊。咁同埋 AWS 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雲端供應商啦，亦都有好多嘅嘢喺入邊啦。咁所以最重點嘅咧就係佢有分享咗少少Kiro 咧係用得好上癮啊。咁我聽到就咁神奇，咁就好想知道多少少咁樣。咁但係可能Albert 我哋可以講講 vibe coding 呢件事先。其實我自己都有玩過嘅，即係啱啱你提過話 Cursor 啊、Windsurf 呢啲，咁 Claude Code 就都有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會有興趣知道，咁一個即係點樣嚟嘅呢樣嘢？點解無端端叫 vibe coding 咧？點解用 AI 幫手寫 code 就有個咁嘅 term 咧？或者 Jeffrey 你都好多經驗，或者你可唔可以俾大家解釋下呢樣嘢？好啊，我可以少少解釋一下乜嘢叫 vibe coding 或者佢嘅由來係點樣嚟啦。咁介紹 vibe coding 之前咧，就要先介紹一個人叫做 Andrej Karpathy。咁佢就係 OpenAI 嘅 co-founder 啦。佢當時係一個 research 嘅 scientist。佢喺2017年嘅時候咧，就受 Elon Musk 嘅邀請，就擔任咗 Tesla 嘅 AI director，一直去到2022年啦。然後喺2024年嘅時候咧，Karpathy 佢開咗一間 AI 教育嘅公司叫 Eureka Lab，而同年咧佢亦都被時代雜誌評為人工智能領域最具影響力嘅100個人之一。咁所以呢個人嘅來頭係唔細，但係點解要提呢一個人咧？就係因為咧 vibe coding 呢個概念咧，其實就係由佢一個喺2025年2月嘅時候發表嘅一個 post 度引入嘅。咁佢嘅原文係寫咩咧？佢嘅原文就係話咧，There is a kind of coding I call vibe coding, where you fully give in to the vibes and forget that the code even exists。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咧，vibe coding 係一種全新嘅寫程式方式啦。成個過程咧，你就完全係淨係跟住個感覺走，放低對編程嘅執着啦，甚至乎忘記有 code 嘅存在。咁咧，你只係用最自然嘅語言咧，就同 AI 去溝通啦，叫 AI 咧幫你寫晒所有嘅程式碼。咁所以先至會有嗰個會唔會失業嘅諗法出現嚇。咁打個比喻啦，就係好似起屋咁樣啦。你唔需要自己去搬磚啊、砌牆啊、釘木板啊，反而你就同 AI 講話我想起一間點樣嘅屋，咁佢就聽完你指示咧，就會落手落腳幫你起晒成間屋出嚟。而你係可以完全唔理解嗰啲工程嘅細節啦，專心去構思同埋指揮，就憑住個感覺咧就去完成個 project。咁同樣嘅道理喺編程嘅世界就係咧，vibe coding 唔係傳統意義上嘅 coding。而係咧，你同 AI 講清楚你嘅需求，等佢自動完成你所有嘅 code 啦。而你專注咧就係諗下個用戶最需要啲咩，想達到啲咩功能，個體驗係點樣。
咁過程中你都唔需要理解底層嘅邏輯同埋結構嗰大部分時間啦，即係例如 database 啊、API 啊、user interface 啊呢啲等嘅概念啦。而呢個 vibe coding 嘅應用咧就唔係淨係寫 app，而係咧可以 apply 落 data science 啊、用 machine learning 做 classification 啊，甚至乎 system design 嘅。而 Andrej 喺佢個 post 入邊咧最後總結就講啦。I'm building a project, but it's not really coding. I just see stuff, say stuff, copy stuff, and it mostly works. 咁呢個咧就係 vibe coding 嘅由來啦。哇！呢個好十分之好嘅總結啊，即係總結到，但係我都想再追加少少啊，就係首先即係都好推薦大家去 follow Andre 啦，佢有個YouTube channel。咁佢嗰個解釋 ChatGPT 點樣 work 咧，已經係我記得好似百幾200萬秒，係即係一個鐘長嘅英文嘅片，都會有百幾200萬人睇咁樣。咁所以同埋佢而家冇做 Tesla 之後咧，無官一身輕啊，就中意講乜都得啦。咁所以呢個 vibe coding 都係佢提出嚟。咁同埋大家可以留意多一樣咧，就係佢有個 project 叫做 Menu Gen，就係 vibe code 嘅 project 嚟嘅。就係咩咧？佢就話咧去餐廳食飯，咁樣就成日睇住個 menu 咧，得啲字其實咁呢個餐廳嗰個菜係咩嚟㗎？咁樣咁佢就 vibe code 咗一樣嘢叫 menu gen，就影幅相，影個 menu，咁佢就 gen 翻晒啲菜應該係點樣樣出嚟，即係用 image generation。咁所以大家去睇下。不過係啊，呢個十分之好嘅開場啊。係啊，我懷疑呢個係咪應該將佢擺上 Wikipedia？有需要啊，有需要啊。都係將 Wikipedia 同埋佢 X 上面寫嘅砌埋一齊嘅啫。咁其實係咯，大家都有啲感覺，即係呢樣嘢係點，究竟做乜嘢？咁好籠統咁講就係 AI 幫你寫 program 啦。咁所以變得有啲，即係其實唔知道。如果你睇 Fresh 或者睇 LinkedIn 咧，好多人都話自己哇，我真係唔識寫曲嘅，但係已經搞咗個 project 出嚟啦，或者甚至整埋個 product 啊，仲要賣緊錢啊，啲 App Store 有人 download 啦咁樣。即係有時候我都覺得係咪真係咁容易啊？因為我自己寫 program，我自己寫個 app 噶嘛。你真係一啲都唔識就可以整到 app 出嚟擺上架，然後賣錢，即係有時候我覺得好神奇啊！我知道 Morris 你而家工作上已經有用緊 vibe coding 啦，啲好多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咧？感覺係點樣咧？係啊，係啊，我其實最主要用咧都係 Cursor 啦。咁Cursor 係乜嘢咧？咁其實大家 back 翻少少，可能舊年頭，咁就係應該係 GPT-4 前後嗰啲時間咧，就開始有一間 startup 就叫 Cursor 啦。咁其實佢哋做嘅嘢咧就係我哋寫 program 嘅時候咧有一個 app 會用嘅。咁咧就係通常叫做 IDE，即係 Integrated Development Environment。意思咧，即係一個你寫曲會需要用到嘅地方咧，都喺一個畫面入邊出現晒咁樣。即係情況好似你用 Excel 就計數，用 PowerPoint 就整個 PowerPoint deck 咁樣。咁咧用 IDE 咧，例如 Cursor 咧，就去寫曲啦咁樣。咁佢就係越嚟越 popular 啦。咁我而家其實都主力係用 Cursor 去 day to day 嘅工作嘅。Albert，你頭先提嗰樣嘢咧，就係咪真係咁神奇咧？我覺得咧，即係有少少翻去之前我哋幾集講過，因為咧佢係一個概率嘅遊戲啊，即係用 LM 嘅時候，概率遊戲咩意思咧？就係同你落賭場轉呢個角子老虎機咧，係有少少似㗎。咁咧，所以你覺得嗰個好 magical 嗰個 moment 咧，就係你拉呢個手掣，跟住出咗哇777咁樣，喂中獎啦咁樣，你就會覺得好神奇好啊。咁但係其實有陣時咧，亦都會我哋叫做鬼打牆，我好中意見到 Friends 有啲人咁講，即係總之越嚟越錯啦，再錯落去錯到一個位咧係救唔翻啦咁樣，咁又重新再嚟過。所以咧係其實你係一個 probability 嘅 curve 入邊咧，如果你中咗 jackpot 咧就好正，但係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你都係未必會中嘅。變咗下一個需要嘅 challenge 咧，其實就係你真係需要有呢個 knowledge 先至可以指導個 model 咧去做一啲嘢。我覺得呢個係俾我最大嘅體會啦，即係佢一方面咧令到你好似有個超能力咁啊。特別最 common 就係你 code base 好大嘅 code base 好大意思即係可能你1000幾百個 document， 你根本冇時間去睇晒佢點 work 咁樣，咁你好似直接問佢點 work 啦。咁我呢啲咧係做得幾好嘅喺 Cursor 上面。咁但係佢真係要寫啲嘢去執行，再 push 啲 code 去
production，即係等啲人用到嘅時候咧，其實會有一啲唔同嘅 challenge，我覺得。咁我唔知 Albert 你係咪都有啲咁樣嘅感受？其實我自己試玩過啦 Cursor，咁其實我覺得一開始好多人會試咧，就係話咁啊整個 web base 嘅 game 出嚟啦。咁其實佢的確係好快做到嘅，即譬如整個唔知好似嗰啲叫咩 Flappy Bird 係咪以前有個咁嘅 game 啊？咁咧有隻雀喺度，你撳掣佢就喺度飛咁樣，之後避開啲嘢，咁好快出嚟。咁即係我自己冇咩 front-end 嘅經驗嘅話咧，就會覺得好神奇咯，一開始。咁但係你去到後邊，你會話啊，你識做啲複雜啲嘅嘢啦，或者係做啲 back end 嘅嘢啦，machine learning 嘅嘢啦，data cleaning 啊咁樣之類咧，就會發覺你會即係好似啱啱講咯，可能佢會做錯咗，跟住你話俾佢聽有個錯喎，佢就繼續搞啱呢度，就會搞錯另一度咁樣。咁之後你會用到一個地方，就會發覺不如我自己做啦咁樣。咁咁即係我覺得有時候有啲完全唔熟悉嘅部分，你交俾佢咧，好似佢 OK 嘅。咁反正你都唔識噶嘛，咁俾佢試下咯。但係有啲我比較熟悉嘅地方，有時候我會好 hesitate，究竟係咪應該俾佢做啊咁樣。然後我又會睇到有啲LinkedIn 上面有啲人講就，即係佢完全冇 coding 嘅 background，咁佢就會錯，佢有錯嘅話就繼續問個 AI，叫佢改。即係話改到啱為止，完全冇自己唔插手落去，因為佢都冇辦法插手，佢唔識。嗯，咁嗰啲時候咧，又會見到有啲人係最尾係 work。咁但係可能嗰個過程係好，即係好似同佢搏鬥咁樣，或者喺度學你咁講喺度拉老虎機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唔知啊，即係我暫時未必會感受到係完全可以交俾佢咯。咁係啊，呢個係我自己感覺咯。所以都想睇下 Jeffrey 你喺用呢個vibe coding 嘅 tool 上面，又或者咁樣講啦，即係 Cursor 就好早啦。咁其實喺你Amazon，其實佢哋幾時開始有 vibe coding 呢啲嘢出現咧？然後其實慢慢漸漸係點樣令到你哋越嚟越 adopt 得多啲嘅咧？其實都想了解下。如果講vibe coding 呢樣嘢，其實即係最早都係二月出，甚至乎啲 tools 啊都係嗰輪出。咁但係嗰個發展個流程咧，其實我相信同其他大公司都係即係好相似啦。咁一開頭咧就係先會有啲 command line interface 嘅，即係 command line interface 咧就係你 developer 喺個黑色底綠色字嗰啲 terminal 嗰度咧，咁啊可以開始打字，然之後可以做啲 query。咁當其時就一開始咧就係一啲好普通嘅 model 啦，一啲好細嘅 model。咁佢純粹就return 到一啲同公司完全冇關係嘅嘢。咁即係因為佢喺 train 嘅過程裡面冇公司嘅 data 啊嘛，咁所以就會 return 嗰啲。咁之後發展到咧有一啲技術叫做 RAG 啦 （Retrieval Augmented Generation） 啦。咁跟住同埋再有 MCP 啦，Model Context Protocol 啊。咁就開始咧就將呢個 CLI 咧就開始就同公司內部嗰啲文件開始連結啦。咁你就可以開始問一啲問題，就係可能我有一個 code base 喺一個公司內部嘅，我個 code base 到底係做啲咩？或者有個文檔係內部嘅，你可唔可以幫我讀咗佢，然之後 summarize 啊，咁樣攞翻嚟？咁開始個應用咧就實際咗好多啦，因為而唔係淨係俾啲普通嘅資訊你。咁個發展就係咁樣嚟啦。咁到後來咧就開始咧就因為唔可以淨係俾 engineer 用啦，就要俾啲其他 HR 啊或者 finance 嗰啲部門用咧，就開始砌咗一啲GUI 嚇。當然到後期近期就開始Amazon 都推出自己嘅 IDE 啦，就叫 Kiro 啦。咁佢亦都係改變咗我哋 developer 嘅生態。咁等間我都可以再講多少少。但係大致上我相信大部分嘅公司喺呢度嘅發展咧，都係一開頭由 CLI，然之後去到 GUI，然之後再發展落去咯。其實 Kiro 呢樣嘢係一個內部嘅一個 project 開始啊，定係話你即係其實 AWS 就係想針對佢哋用 AWS 嘅 developer 嘅一個工具俾佢哋用咁樣咧？係有一個 term 我哋叫做 dogfooding 咧，其實大部分嘅 product 咧都係 internally 開始用先嘅。咁但係Kiro 佢最主要嗰個 concept 咧，其實就係叫做 specification driven development 啦。咁佢係 build on top of 呢個概念咧，就 extend 咗我哋通常用嘅 IDE 就叫 VS Code 啦。然之後咧就推廣用 specification driven development 呢個方式去做 development。咁所以如果你問係咪內部試用，然之後再 release 咧，都係嘅嚇。而現在 Kiro 呢樣嘢已經係一個 public 嘅嘢，咁所以都唔係啲咩秘密，咁大家都可以 download 落嚟用。
我會想知道多少。你頭先提 CLI 啦，咁其實我覺得其中喺呢半年啦，其實即係對而家差唔多。咁我覺得有其中一個大轉折位咧，就係 Cloud Code 嘅出現啦。咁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Cursor 或者 VS Code，即係啲比較主流嘅 IDE，在隔離有個 chat window 問咁樣啦。即係同有少少大家咧用 browser 而家上 Chrome 又好啊 Edge 又好啊，咁隔離就撳個掣，咁就會彈個 window 出嚟，就問佢哦，可唔可以 summarize 呢一頁啊？咁樣其實成個 experience 好似嘅。咁但係我用 Cloud Code 個 experience 咧，就係好特別嘅，就係佢係一個或者一個完全黑色嘅畫面啦。咁你就係同佢傾偈啦，即係好 magical 嘅成件事，即係好似同唔知邊個人傾偈咁樣。咁跟住翻嚟就搞完啦，整完啦咁樣。咁佢有少少 progress 俾你睇咁樣。咁佢係一個完全 CLI base。CLI 其實就係講緊你電腦打開嗰個 terminal，即係有啲似以前電腦開始有打指令嗰個模式啦。咁你頭先話 CLI 開始，咁其實 Kiro 喺 Amazon 推出前後，其實喺推出之前係咪已經有好多人嘗試用唔同嘅 model 去開始試下用 LLM 去幫助寫曲，然之後就慢慢去到Kiro 就出嚟啦咁樣。其實係咪有少少咁樣嘅？係啊，係啊，其實個發展都都係一步一步咁樣去嘅。咁當初未有呢啲所謂Cursor 啊、Kiro 啊，其實呢啲都係 extend 嘅 IDE，即係唔同嘅 development environment 啦。咁其實有呢啲 development environment 之前咧，其實有好多人已經嘗試用好多唔同嘅 techniques 啦。咁個發展進程係點樣咧？就係你一開頭有 CLI，你淨係可以喺嗰個黑色底綠色字嗰個 screen 度打字嘅時候咧，咁人哋咧就會開始嘗試做improve 一樣嘢，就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prompt engineering 咧就係話你所謂嘅 prompt 咧就係你打入去嗰個字啦，咁先俾一個定義啦。咁 prompt engineering 咧就係你點樣可以 optimize 嗰個 prompt，令到你咧喺嗰個 prompt 上面俾到足夠嘅資訊，嚟到令到個 LLM 咧做到想做嘅嘢。比如説咧，一個唔好嘅 prompt 咧就係同 LLM 講，哦，我而家呢個 code 唔 work，你幫我 fix 啊。一個好嘅 prompt 咧就係你要話俾佢聽，我嘗試 run 呢個 program，我俾咗啲乜嘢 input，佢俾咗啲咩 output，我嘅 expect output 係乜嘢？我懷疑嗰個問題係乜嘢？咁請問你可唔可以幫我睇咧？咁呢個咧就係當其時淨係得 CLI 嘅時候咧，我哋 engineer 咧就會 focus 係點樣何謂寫一個好嘅 prompt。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啦。咁其次第二步開始進展咧，就係啲 LLM 咧可以 connect 去唔同嘅 server 或者唔同嘅 service 咯。咁就開始發展咧。首先有一樣嘢叫做retrieval augmented generation 咧，就係將你嘅文件咧就將佢 serialize，然之後 store 喺一個地方。當你 query 個 LLM 嘅時候咧，佢就可以睇個 database，然之後咧就答問題。呢個就最簡單最基本啦。咁後來就發展出一樣嘢叫做 AI agent。咁就係咧呢個 AI agent 咧，你可以話佢聽，我想設計一個程式，咁咧佢就會根據咧嗰個嗰個 prompt 咧就會拆做唔同嘅 task。可能你要先 gather user requirement，再寫 design documentation，然之後再寫 code。咁佢就會將呢三個 task 咧就會分派作為一個 agent 咧，就會分派俾唔同嘅 LLM。咁就開始有啲五花八門嘅 specific 嘅 LLM 咧，就係專係做一樣嘢嘅啫。咁呢樣嘢咧就係即係開始就百花盛放啦。咁到後來咧，啲公司咧就開始發現啦。OK，你哋大家都係做同樣嘅嘢，大家都係寫過一堆 prompt，不如我哋就諗下如何可以好好咁 collaborate 咧，就開始出現咗一種叫做 share prompt 嘅 repository，就係話咧，其實我哋都係要做同一樣嘢，點解我哋唔將個 prompt 寫成一個叫做所謂嘅 source of truth 嘅 golden prompt 咧？舉個例子就係話，我哋可能 interview 人哋。咁樣啦，咁我哋 interview 完啲 candidate 之後咧，其實我哋都要寫翻一份 report。個 report 咧就好 generalize，都係嗰幾個 section，都係要講嗰幾樣嘢。咁佢哋就 gather 咗一個 prompt，咁就而家咧就所有人咧做完個 interview 咧就用嗰個 prompt 嚟到 generate 一個 report。咁個 collaboration 咧就開始多啦，咁到後來咧就係開始咁就話其實 engineer 都係要做嗰幾樣嘢，不如咧我就發展出一個 IDE 啦。咁但係發展個 IDE 咧就係話啦，喂，你而家已經有 VS Code、Microsoft 已經做得好好，跟住 Cursor 亦都有好多人用啦，包括 Morris 啦，係咪？
咁我哋到底點樣可以分辨到我哋同埋其他人咧？咁當其時咧就捉住咗一個概念咧，就叫做 specification development。咁呢個概念咧就唔係淨係 vibe coding 啦，唔係淨係 coding 嗰一 part 啦，而係咧將個概念咧由 coding expand 到去 coding 之前嘅準備功夫咧，都交由 AI 去由 AI 去引導嘅。咁個例子係咩咧？就係咧，我哋正常做一個 software 咧，其實可能30% 嘅時間，我哋喺度 define 緊 user 嘅 specification，即係話咧，個 user 可能喺個 login page 見到咧，就應該要見到一個username 嘅 input，一個 password 嘅 input。如果咧佢 forget password 咧，就應該要俾個 forget password 一個掣佢。咁呢個咧，我哋就所謂叫 define specification，通常就係30% 嘅時間。咁第二咧就係 design 個 architecture 啦，就係話我 user 嘅 model 應該要有啲咩 fields 啦，佢哋嘅 flow chart 應該係點樣啦。咁呢個咧就會 take up 另外20% 嘅時間，而40% 嘅時間咧，其實就係坐低喺度寫曲。咁仲有10% 咧，其實就係 pantry 吹水或者喺廁所啦嚇。咁而佢 expand 咗出嚟之後咧，佢就完全改變咗我哋工作嘅流程。就係以前咧，可能我嘅工作咧就係先同 PM 傾好咗 user 嘅 specification，我再坐低畫個 design，到寫曲咧，我先至開始揾 AI。但係咧 Kiro 最上癮嗰個位咧，就係咧佢由第一步已經開始幫你做。咁咧我就可以坐喺度就成日講，我需要一個 login page。個 login page 可能要有啲乜嘢，嗰個用處係咩？咁佢就會咧第一步咧就會 generate 個 requirement，跟住然之後咧第二步咧就即係同你確認一次啦，跟住第二步咧就 design architecture，然之後咧第三步咧先至係寫曲。咁樣咧就呢個就係由 CLI 一路去到 GUI 一路去到 IDE 嘅發展流程。咁我睇到嘅就係咁樣。係，哇！頭先 Jeffrey 呢個咧，資訊量好大嘅幾分鐘啦，即係我都好有同感嘅，但係我覺得可能嘗試幫聽眾再 break down 少少咧，就係即係我覺得件事咧就係即係好有陣時拜年咧，你同親戚解釋你做啲咩咧，即係你好難解釋噶嘛，即係你咪話啊我做 IT 嘅咁樣咯，係啦，咁但係我諗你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即係如果拜年嗰啲親戚佢想了解多啲咧。你想嘗試解釋多啲俾佢聽咧，就係我諗第一咧就係寫曲咧，其實係最後嗰一步嚟嘅。即係我哋無論做啲乜嘢咧，其實我諗 as 你去到越嚟越 senior 咧，其實你係想避免寫任何曲嘅，因為你一寫曲咧就會開始有啲嘢要 maintain 啦。咁其實你會想追翻上去咧，講清楚啲，其實你個 requirement 係乜嘢啊？咁樣即係你想達到啲咩 outcome 啊？咁你會去 challenge 個 PM 即係嗰個 product manager 啦，亦都即係即係阿 Jeff Bezos 話我要下年揾咁多錢咁樣，咁大家就係諗計咁樣，咁啊 PM 就係其中一個諗計啦。咁佢哋諗嘅計，即係我用 Amazon 做例子，可能佢哋諗嘅計就係點樣可以將 Amazon 個 front page 嗰啲掣可能咧就係唔同嘅人咧入到去會睇到唔同嘅掣，令到咧佢哋撳嗰粒掣個 conversion 提高咗。咁提高咗咧，就令到佢哋落單嘅機會大啲啦，咁樣即係可能有個咁樣嘅 brief 咁樣啦。咁除係咁樣之後咧，你就會開始有好多唔同嘅嘢要做啦。即係例如咁你本身個 page 點 work 㗎？我哋而家改咗係個個人睇到啲嘢都唔同喎，咁要做啲乜嘢啊？咁樣咁先慢慢一路咁樣推演落去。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會有認同呢個身同感受，因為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即係啦，你同佢講呢樣嘢唔 work。咁佢就 fix 啦，但係又 fix 錯咗，再同佢講，佢又學 Albert 話就係咁樣錯啦。咁我發現咧，其實下一個我再諗就係，咦，其實我係講得唔夠清楚啊，即係我講咗少少咋，即係有少少似大個 junior 直接同佢講你做啦咁樣，佢乜都唔知嘅喎，成個飯咁你同我點做，我做俾你咯咁樣。咁我就轉咗個 approach 咧，係我同佢講咧，係我而家想做呢樣嘢，你唔好寫曲住，你同我講做呢樣嘢。例如 let's say 我要改啲 API 咁樣，改啲 API 咩意思咧？即係例如我本身用緊 OpenAI 咁樣，突然之間老細話我哋唔同 OpenAI 揾啦，我哋轉用 Anthropic 或者轉用第二間咁樣，咁你就要改過晒入邊嗰啲 API 咯，即係接去唔同嘅 provider。咁 let's say 有個咁樣嘅 task 先算啦。你其實第一件事要做嘅係 define 你要做呢件事嘅時候影響嘅位係咩咧？要點樣改咧？改嘅時候要做啲咩過程咧？跟住再列，我會叫佢列晒啲 bullet point 出嚟先。
咁然之後咧，先至再叫佢逐個 bullet point 咁樣去解決。咁而途中咧，我會及實佢啦，即係睇下佢有冇做錯啦。因為如果唔係就即係不如我自己做好過啦，咁樣學一個人啦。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咁樣嘅流程咧，先至係我哋真實 coding 會遇到嗰件事。咁所以我諗你講起 Kiro 呢件事，會有少少我都有少少明白，就係佢再提升一步，就係你係真係用嗰個 spec 去出發。即係我即係有少少似去餐廳落單，我要車仔麵，咁你都要講係食咩粉㗎，即係河粉定油麵，係咪？跟住兩餸係邊兩餸啊？咁你都要講清楚。咁其實你直接係由嗰個 order 開始去出發咁樣做呢件事。咁所以我都好有咁樣嘅感受。我唔知 Albert 你係咪都有咁樣嘅感覺？其實係咯，啱啱仲話 Jeffrey 解釋得好清楚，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即係話做得比較長時間嘅 software engineer，其實呢件事好似係一件好即係應該理所當然應該係咁樣做嘅。即係譬如話我要做個 app 或者我要做個 system，你通常都係會咁樣噶啦，係咪？即係你攞晒 user requirement，寫晒啲 documentation，跟住如果你做run Scrum 嘅或者 Agile 嘅，咁你寫晒啲 ticket，咁樣大家咪每日翻嚟做咯，咁樣即係一定係有晒啲 design 你先至去開始做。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好合理啊，其實呢件事。咁但係另一樣有趣嘅，我覺得係其實呢件事已經同原本所謂啱啱 Jeffrey 一開始講個 vibe coding 嗰個由來啊，即係嗰個咁咩叫 vibe coding，其實已經好唔同。因為 vibe coding 嗰個意思，佢原本即係如果我哋理解啱嘅話，就係隨心所欲咁樣話，唉、你幫我做樣嘢出嚟啦，呢度唔好喎，改下啦，嗰度搞下啦，咁樣。咁你慢慢就會有 project 出嚟。但係其實當你真係要實在咁樣做一件嘢出嚟嘅時候，其實你都係要翻去原本嗰個 software engineering 個 practice 咯。其實只不過係寫曲嗰個人就唔係一個人嚟啦，可能佢就係交俾個 AI 幫你做啦咁。我會係咁樣覺得咯。我覺得可能再深入少少咧，就係其實 interview 啦，即係我哋成日講 software engineer interview 咧，其中一個環節，即係有好多 round 啦，咁即係可能一開始一個解下啲謎啊，咁樣即係嗰啲經典 lead code 問題咁樣啦。咁其中有一 round 咧就叫做 system design 啦。咁佢其實講緊嘅嘢就係，即係舉個例啦，例如你幫我整個 Uber 出嚟咁樣，點整啊咁樣，咁你就要大概 walk through，即係好似起樓咁樣，即係我要起一棟咁高嘅樓點起啊咁，你就大概講一講，可能係起打咗樁先，跟住先入水啦，即係我唔識起樓嘅，但係即係可能係咁樣，即係再灌水泥，跟住再開始鋪電線，跟住點樣整外牆，咁我哋有一個咁樣嘅過程。咁可能而家嗰個位就係第一步，我哋把關嗰個位變得再更加重要啦。就係因為你前面唔把好關嘅話咧，後面佢就會一錯再錯，然之後你要 fix 翻嗰啲錯，咁咧就成個感覺唔太好啊，咁樣。咁所以可能嗰個發展嘅方向有少少咁樣咯。我唔知Jeffrey 你用咗 Kiro 之後嗰個感覺係。即你都寫咗好多年嘅 code 啦，咁你嗰個感受有冇唔同咧？即係每日咁樣用 Kiro 嘅時候。其實就好似 Albert 話齋，其實以往呢啲嘢都係我一路做開啦，跟住可能 communicate with PM with 嗰啲 specification 啦，咁跟住而家變咗係寫 specification 個 part 可能有佢幫手，或者諗下啲 corner case 啦。但係其實你哋頭先講嗰兩樣嘢都好 valid 嘅，就係喺落地嘅過程咧，其實都係要慢慢 adapt 啦，甚至乎佢違背咗原本 vibe coding 嘅意思，就係話我可能就係想寫隻 login app，然之後你就幫我 gen 出嚟。咁所以我哋見到嘅情況就係話喺我哋嘗試應用 AI 嘅時候咧，其實都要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 replace 啦。而過程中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同 PM 溝通或者同可能 junior engineer 溝通嘅時候，其實中間都會有好多變化或者 misunderstanding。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見到嘅情況咧，就係當我哋用 AI 嘅時候咧，其實就要 apply 一個 skills 咧，就叫做 human in the loop 啊。就好似你方才話齋啦，你話晒俾佢聽之後，佢中途其實都可能會出錯，佢都係黐黐地線亂咁嚟嘅。咁所以咧，你每一步咧，其實你都係要望住佢去做。但係咧，佢其實就將我頭先講話有90%嘅時間都係
做specification 啊、design 同埋 coding。咁可能佢已經幫我 trim out 咗50% 嘅時間咧，咁我就可以多啲時間喺 pantry 吹水。咁樣嘅道理嘅啫嚇。咁我嘅體驗就係咁樣。嗯，其實啱啱一開始嘅時候，Morris 話你用 Kiro 用上癮㗎嘛，係嘛？嗰個癮喺邊度咧？嗰個人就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寫 documentation 啦，咁佢咧就幫咗我最 pain 個 point 咧，就係幫我處理咗嗰一堆嘢，然之後咧諗咗啲 corner case 啦。咁當我喺 communicate with 真係，因為 eventually 我都係要同 PM 交流，因為係佢哋決定到底呢個 product 出唔出街，或者個 feature 係咪咁樣寫。咁佢幫我處理咗好多corner case 啊，或者寫文檔。咁我就最主要咧就係攞個文檔出嚟，然之後就開始同佢溝通。咁溝通呢樣嘢係我比較喜歡做嘅一件事。咁所以我覺得上癮係因為佢真係處理到我自己嘅痛點。即係其實仲未去到寫 code 嗰步係嘛？即係佢幫你寫個 specification，即係佢同你一齊寫啦，或者叫做你俾個 idea 佢幫你寫出嚟咁樣係嘛？係啦，跟住佢同你確認咗個 specification 之後，就會出 design 啦，即係比如說啲 data flow 啊，跟住 architecture diagram 啊。咁呢啲啦，然之後佢最後就會將你一個好大嘅 task 咧，就會 break down into 好多個 sub task，即係佢就會有個 list 咧，就係寫哦，你要 login page，哦，咁你首先要砌咗啲 user model，咁咧第二樣嘢咧，你要砌嗰個用戶界面，咁就可能有個 login 嘅 field 咁樣啦。咁你每完成一步咧，其實你就可以睇下佢做得啱唔啱。咁佢就唔會係哦一次過就 gen 晒成個 application 出嚟，你根本睇都睇唔到，而係每一步咧，你都可以慢慢 incrementally 咁樣睇到佢嘅進程。呢個好有趣喎。即係我覺得頭先聽你講咧，首先咧就係即係大家成日諗 vibe code 啦，但係我諗 at least 喺 Kiro 呢個 case 嚟講咧，其實你真係寫任何嘅 software 咧，其實係有3個步驟嘅，係啦。咁頭先睇到大概總共有3個。第一咧就係講清楚你想整啲乜啦。咁呢個就其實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啦。咁即係佢個 PM 有冇聽清楚老細想點啊？或者佢估唔估到其實佢老細講緊 B 定唔係講緊 A 啦？咁嗰個就差一輪波啦，係嘛？呢個第一個 phase 啦。第二個 phase 咧，我覺得其實成日都冇提到，其實我覺得好重要，就係確認一下我哋啱啱講咗嗰啲嘢係咪真係咁樣。咁你頭先提到嗰啲 design 啊嗰啲咧，其實就係一啲即係可能有啲聽眾冇乜經驗，就係其實即係可能有啲掣撳一撳試下係咪真係咁樣。即係我哋會叫 wireframe 咯嚇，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有少少似拍戲嗰啲 storyboard 咁樣，即係你首先畫咗個樣係咁樣咁樣咁樣嚇，去完呢頁咧就呢頁就呢頁咁樣。咁其實呢一個亦都係好重要嘅 step，因為係大家確認咗我哋真係想整呢啲嘢啦。咁然後咧先至會進入第三個 step，就係真係寫 code 嗰個狀態。咁但係亦都好特別，就係真係進入寫 code 嘅狀態，亦都唔係一次過咁樣就做晒落去話齋，就係佢其實係逐個 step 同你確認。咁因為確認咗你先至會，咁我相信亦都有 version control 啦，即係意思就係你 save 低呢啲嘢啦。咁你就可能會push 入去個repository 入邊，咁你就會見到有個 update 加咗呢個嘢入去啦。咁可能你再後續就有啲 testing 啊咁樣嘅嘢發生。咁所以我諗頭2步咧係好多人都冇，即係 at least 喺2月呢個 vibe coding 開始嘅時候，頭2步其實係好多人都冇提到啊，好多人直接跳咗第3，因為通常第3步咧先至係最多人卡住咗個位，就係OK 我諗清楚，但我唔知點做啊。但係而家可能有咗呢件事之後咧，反而咧係第一、第二個 step 就係第一係諗要整啲乜嘢，第二係確認我哋真係要整呢樣嘢。呢2個步驟咧係即係我哋可能學 Apple 或者係手把眼功夫，但係就係更加重要啦，因為呢2個係取決於最尾 coding 呢個成敗呢件事。咁所以嗰個比例上係更加唔同。唔知大家係咪都係一個咁嘅感覺？我頭先聽人哋咁講，係我好認同，我好認同呢樣嘢。佢即係如果我 call 翻 Andreas 嗰句就係話，佢係一種 new type 嘅 coding 咯。咁而呢個 coding 唔係純粹係 coding 咯，係咯，而係佢係包含咗你坐低寫曲之餘嘅其他部分。係，所以係啊，我諗下次去拜年咧，可能即係我哋就會講我哋做 IT 做咩就係打字可能，即係咯，我諗都嚟緊新年都要諗下點樣講。
我諗拜年嘅時候，你都係同佢講換下光管、搬下水，簡單啲。嗯，喂，其實咧，啱啱聽 Jeffrey 咁樣講啦，即係大家知道即係其實有咗呢個叫 Vibe coding 或者叫 AI coding 或者 AI 幫你寫 program 呢樣嘢，就講得 general 啲啦。咁之後其實我會有興趣知道，即係對於一個團隊嚟講有咩變化咧咁樣。跟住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即係其實我唔算好多咁嘅經驗，因為我而家嘅公司咧，大家最主要都係可能用Copilot 㗎嘛。咁 Copilot 即係話你打 code 嘅時候，佢幫你 auto complete 或者幫你 gen 多啲 block of code 出嚟，咁等你唔使搞咁耐。咁其實變咗大家係快咗啫，但係唔係話即係好根本性有啲咩改變咁樣。但係我聽得啱啱 Jeffrey 咁講就係話，其實成個過程你已經即係 AI 係滲透喺每一個階段嘅啦，幫你寫 spec，幫你溝通，跟住咧定晒啲 requirement 之後再幫你寫。咁就所以我會有興趣知道，譬如喺 Jeffrey 你嘅 case，即係你會見到有咗 AI 之後，其實個團隊嘅合作啊，或者同其他人嘅工作分配啊，或者個團隊嘅組成啊，有咩唔同咧？即係好似有啲人話，其實而家唔使咩咁多人啦，因為有個 project manager 佢自己都可以 gen 啲 code 出嚟，gen 個 app 出嚟啦嘛，咁樣。咁實際嘅情況係點樣咧？Jeffrey 會唔會可以講下？係，係啊，我可以分享少少即係呢度直谷，我見大部分人即係我同人溝通，咁跟住然之後佢哋分享嘅意見啦。其實有幾個唔同嘅改變嘅。第一樣嘢就好似我頭先較早前講咧，其實咧而家咧最主要就係 communicate 個 part 啦，咁即係話 prompting 個 part 啦。然之後，我見到而家嘅團隊咧，大部分咧都開始就會有一個 shared 嘅 prompt repository。就係如果我要 design 一個architecture 或者 design 一個 feature 嘅時候咧，咁咧你就要先讀呢個文件，就叫 AI 咧你要先讀呢個文件。咁個文件裡面咧係乜嘢嘅咧？就係話可能有啲 rules 有啲 guidelines 就係話咧唔好 reinvent the wheel，即係唔好做一啲已經做過嘅嘢。跟住咧然之後咧可能就係會話即係look into other teams，睇下佢哋點樣做相同嘅事。如果真係要寫嘅時候，咁有啲 do 有啲 don't 啦。咁定義咗之後咧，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 golden set。咁而家咧所有 team 咧，比如說佢要做一個新嘅 feature 嘅時候咧，第一步咧就係叫 LLM 讀呢個 file，然之後咧以下咧就係我哋嘅 requirement 啦。咁就麻煩你做啦。咁其次咧，有呢個source of truth 啦，同埋頭先我哋講話 Kiro 會幫我哋 generate requirement 啊、design 啊，同埋 break down 個 task 咧。呢幾個 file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 push 上去一個 source control，或者咧砌造一個所謂叫 pull request，就係喺同 team 裏邊咧，喺做 coding 之前咧，就已經開始 review 到底個 requirement 係合唔合理，個 design 到底啱唔啱。咁就從中咧，其實咧，暗碼底咧慳咗好多時間，因為好多時咧未有 AI 或者未有 spec-driven development 呢樣嘢之前咧，其實我哋可能係去到 coding 嘅時候先至發現，喂，其實我哋唔係想要呢嚿嘢，咁就成嚿就重砌就浪費咗啲時間。但係而家我哋無形中咧就喺呢啲情況嗰度咧就慳咗一啲時間。咁我見到 team 嘅唔同。就係即係而家 team 寫 code 嗰個量已經低咗好多啦，即係我哋有個指標咧，就係話有幾多 code 咧係由 AI gen 出嚟，咁嗰個數量就係即係升啦。然之後我哋自己 engineer 寫 code 嘅數量就係低，但係係咪代表唔需要 engineer 咧？就唔係嘅，而係將 engineer 嘅嗰個productivity 咧就釋放咗去 review 嗰個。design 啦，或者諗個 user 係真係需要啲乜嘢，instead of 咧就坐低喺度 debug 一啲好複雜嘅情況。咁咧，我哋見到我哋可以 deliver 到多咗嘅 product 啦，同埋個 quality 都係好咗。呢啲都係一啲 metrics 我哋攞到翻嚟。咁所以有冇呢個失業嘅隱憂咧？我會話有嘅，但係我覺得最需要嘅就係 engineer 都要改變佢哋日常工作嘅流程，去適應呢一個新嘅時代。嗯嗯嗯，呢個我覺得係都好好，就係我覺得好 common 咧，就係會跳咗去寫曲先啦，係咪？即係一有做，即係人哋叫佢做 A，你即刻撲去做 A 啦。咁但係其實而家更加多要做嘅就係人哋話 A 嘅時候，你就問咁係咪 B、C、D、E 你都要啊？咁你究竟要 A 定 B 定 C 定 D 啊？
咁如果佢話我要晒，咁誒就會同佢講做唔到喎，淨係得 B 同 C 啫喎，咁樣你得唔得？即係反而呢一啲過程嘅溝通佔咗好主要嘅部分。咁但係後尾嗰樣嘢就係我哋亦都係我哋去把關啦，就係究竟出嚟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咧？咁有啲咩未諗到嘅嘢咧？亦都去 proofread 一下啦，佢做出嚟嘅嘢有冇錯咧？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位都係幾緊要。不過我覺得Albert 你之前都有提過咧，就係或者我哋見到個 market 就係而家 junior 咧好難即係一個 opening 更加少啦。咁而佢要求嘅嘢亦都唔同咗啦。即係你會唔會覺得有咗呢樣嘢？呢個可能比較 deep 少少問題就係你會唔會覺得有咗呢啲 tool 咧，的確係令我哋慳咗好多時間啊。但係喺培養人才呢方面咧，佢係咪會有反效果咧？即係如果人才太依賴呢樣嘢，因為或者誇張啲講啦，即係而家好興有嗰啲出貓嗰啲啦，即係咁你有個人即係 LLM 會教你點樣答咁樣。咁但係你即係你去到實踐嘅時候，你其實都會出事啊嘛。咁你出事嘅時候，咁你 learn from mistake，咁再 improve 啦。咁喺培養人才方面，其實會有啲咩影響咧？你會唔會 feel 到即係我覺得呢個再次深啲就係，即係你作為一個 career 選擇，咁去到即係當佢真係變成一樣咁嘅事，咁呢個 career 其實係點樣嘅一回事？我覺得呢個會都想聽下你點樣睇呢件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深刻嘅問題啊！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好似仲有 Jeffrey 咁講，你需要嘅嘢就係你而家睇下個 AI generate 啲嘢有冇錯啊！即係你有啲經驗啦，你更加多時間係溝通啦、睇 spec 啦，咁變咗其實我覺得因為有咗呢啲 AI 嘅 tool 咧，其實有經驗嘅 software engineer 係有啲優勢嘅喺而家呢個 job market 裏邊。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啦，即係我哋而家好聽啲講就有經驗啦，唔好聽啲講就係 O 師傅啦，叫做已經。嗯即係即係點解我覺得係有優勢咧？就係我哋已經習慣咗，即係譬如好多時候你做個 project 要同人溝通啊，要同人哋即係 navigate 周圍嘅事情，咁之後先至可以做完個 project。咁 coding 嗰部分咧，其實係即係你唔可以話次要啦，但係就係唔係話特別重要啦。咁而家有咗 AI 嘅 tool 之後咧，其實話可能我哋雖然平時手腳冇啲 junior 嘅咁快可能，但係因為你有 AI 嘅 tool 啊嘛，變咗你其實都可以做得好快，因為你個 AI 可以幫你 generate 出嚟，你 Copilot 可以用咗之後你就其實好快我都可以寫完個 program 啦咁樣。咁變咗你同即係有啲 junior 或即使佢係好手腳好快嘅人，其實你同佢個差距 technically 嘅差距唔係好大，但係你又有多少少經驗去睇晒，即係 high level 啲睇晒成個 project 點樣 run 咁樣。咁變咗，我覺得一般嘅 junior 其實會而家係即係比較冇乜優勢咯。即係雖然佢可能佢唯一嗰啲時間可能就係佢可以 work long hour 啲啊咁樣。咁但係而家個要求又可能係話，其實我唔需要咁多 junior 啦，即係總之一個 senior 帶住幾個 AI agent 咁咪得咯，咁樣好多公司會咁樣諗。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對於啲 junior 或者 fresh grad 嚟講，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咯。我覺得而家係啊，我都覺得係，同埋係一個即係其實有某程度上係一個 craft 嚟㗎嘛。即係你即係頭先講過或整個 login 咁樣，其實係有無數咁多方法去整㗎嘛。咁但係點解係方法 A 而唔係方法 B、C、D、E？咁方法 B、C、D、E 同 A 中間嘅取捨有啲乜嘢？即係呢啲咁樣嘅問題，我覺得即係反而其實係咪即係我唔知喺一個 team 嘅情景入邊，咁當然有壓力係要 ship 嘢啦。咁但係喺培訓人才方面，其實可能都係有啲不利嘅，因為我覺得去到唔同嘅情況就係你去到一個位就係你其實唔係淨係你自己有 output 啦，你到成個 team 嘅人都有 output 啦。同埋你嘅 output 會令到，即係一個團隊，即係好似踢波咁樣，即係你自己帶死樓咁樣，咁係勁嘅，你 C 朗、美斯咁樣係可以入到波，但係即係大部分嘅球隊都唔應該係咁啦，即係你應該係團隊合作咁樣去做啦。咁所以係啊，我覺得都想知道多少少，即係其實喺個團隊合作方面，即係例如 PM 佢哋喺定義 requirement，佢會唔會落多一格咧？
即係佢會去到係直頭做埋個樣俾你睇啦。即係我有聽過有啲 case 係嚟 Google 咁樣，就係 engineer 會去 run 啲 user research 而家。咁啊調翻轉 user research 咧就會整啲 demo 出嚟俾人睇啦咁樣。咁佢哋就會有少少咁樣去嘗試。咁其實係咪都有少少咁樣嘅方向咧？咁令到即其中一樣就係人才培訓啦。另外就係你本身個人嘅 skills 其實係向打橫咁樣去 spread out 啦。即係你本身淨係 focus 喺個 domain，但係有可能係一個打橫嘅 skill 更加重要。我唔知有冇咁樣嘅感覺。我可以回應咗 skill set 嗰方面先，即係正如頭先講話，其實慳咗啲時間出嚟。咁頭先講笑就話可以用晒嚟坐喺 pantry，但係其實唔係嘅，即係上面會俾更加多嘢你做，咁就 fill 翻 up，即係所有嘅東西。咁所以你話 skill 係咪要 broaden 咧？都係嘅。同埋咧，你會接到一啲 task 可能唔係你嘅專長。咁你老細交俾你嘅時候，可能就同你講你揾 AI 睇下啦，AI 咁勁係咪先？即係你好快就可以 back up 噶啦，或者佢可以幫你寫，咁你試下啦。咁嗰樣嘢未必係我中意做嘅嘢，或者未必係我擅長做嘅嘢。咁喺即係工作方面就會係即係嗰個 skill set 方面就會係有一個咁樣嘅轉變啦。至於喺人才培訓方面，我啱啱即刻 search 咗因為我喺上個月底嘅時候咧，我見到 AWS CEO Matt Garman。咁佢話咧，佢係點樣講？佢係點樣講咧？佢話咧就係replacing junior developers with AI is the dumbest thing he has ever heard。咁佢點解咁樣講咧？佢就話咧，其實咧而家 junior 咧係你最能夠打造嘅一個瑰寶。咁你可以將佢由一張白紙去 train。咁佢唔一定係淨係做 training，即係唔係淨係做coding。你係可以train 到佢嘅 leadership skill 去做一啲 good 嘅 decisions。咁呢啲 good 嘅 decisions 咧，可能AI 未來可能會 replace 到我哋，但係呢啲 good 嘅 decision 咧都係一啲值得有嘅嘢嚟嘅。咁所以即係佢就仍然都好堅持地係話我哋要繼續請一啲新嘅人，因為呢啲咧就係我哋嘅人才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佢講得啱嘅，我會認同佢講法嘅，但係可能睇到而家成個 trend 都係。即係好多新聞，我唔記得喺邊度睇過，就話Junior 嘅 job 已經減少咗50%啊，相比喺一段時間之前咁樣。咁而且可能我覺得個問題係唔係啲人想唔想請 Junior 嘅問題。另一個即係需要關心嘅係，究竟 Junior 嗰啲，譬如而家去讀 computer science，佢學嗰啲嘢其實係唔係適用於而家呢個時代啊？可能更加大嘅問題就係話。即係我學完識寫 C、識寫 Java、識寫 Python 出嚟，係咪即刻要做翻呢啲嘢咧？定係話其實個市場已經唔係需要你淨係做呢樣嘢啦？好似 Jeffrey 咁講，其實我需要多啲 leadership 啊，多啲即係話 design 啊嘅 thinking 啊咁樣。係咪 Jeffrey 你都會見到呢啲咁樣嘅 trend 咧？係啊，其實都好可惜，我哋有時啲 intern 嚟到咧，咁佢哋都話我哋學校其實唔係學呢啲嘢，即係我哋可能即係學啲底層啲嘅邏輯，但係嚟到可能點解我而家 most 個時間都係用嚟寫 spec 啊，或者點樣，咁所以都會見到嗰個差別啊，就係嗰個期望差別啦。咁同時間咧，大家知道教育界其實係需要時間去改佢哋嗰個教程，先至可以適應到。咁所以係都好 unfortunate，就係聽到好多 case 就係話 junior 啱啱畢業。好想揾工啊，好想喺矽谷揾6位數美金一年嘅薪金咁，但係佢哋初可能3、4年前啱啱開始嘅時候係話個前景好好噶嘛，咁突然間佢一畢業嘅時候就變咗失業啦，咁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frustration 我哋見到啦。所以我諗最好嘅辦法都係最老土嘅裝備好自己，迎接未來嘅唔同嘅挑戰。亦都係有少少我哋做呢個 podcast 嘅初衷，即係真係學習多啲唔同方向嘅嘢。咁我哋係啦，呢一集咧都講咗好多嘢啦。即係我覺得今集係其中一個資訊量好大嘅一集。我唔知Albert 你有冇咁嘅感覺？但係係啊，我諗即係如果你聽到嚟呢度咧，我都想總結翻啦，亦都最重要幾個 take away 啦。然後可能最尾就係我哋。係咯，我哋有啲咩特別嘅展望啊？咁但係我覺得最 key 嘅 take away 咧，vibe coding 咧，其實係 vibe 多過 code 嘅，係即係 vibe 咧可能係佔咗60-70%。code 其實即係嗰個字嘅字體嘅大細啊，vibe 字應該大過 code 字好多。
咁其實確定呢個 vibe 喺你自己心目中嘅 vibe 係乜嘢啦，人哋心目中嘅 vibe 係乜嘢啦，大家 come 到一個大家都 agree 嘅 vibe 係乜嘢啦？呢一個過程咧，其實係變得再更加重要啦，因為呢一個 vibe 係定調咗你後尾寫啲 code 咁樣。因為 otherwise 就係即係好似你見到好多 discontinue 咗嘅 product 一樣，就係你花咗2年嘅青春入去，然之後最尾就成個 project 俾人 kill 咗啦。咁確認嗰個 vibe 係做緊乜嘢呢件事咧，係比佢更加重要。咁而其實呢件事咧係唔係真係一個 technical skills 嚟嘅，即係當然佢有佢嘅 technical 部分啦，但係其實佢嗰個 back and forth 去確認呢件事係乜嘢，而大家 on board 去一齊做呢件事咧。嗰個 skills 係變得更加重要，即係好似做 group project 啊，明明有個人咧就係 freerider，咁但係你竟然可以叫到呢個 freerider，佢即係會撲起身同你做埋呢個 project，咁可能其實真正需要嘅呢個 skill 就係呢個 skill 啦。咁點樣做到我都唔係好 sure 嘅，咁但係就可能大家要做到樣嘢，咁可能最尾就係有冇啲咩特別嘅寄語俾咁多位啦聽眾啦，我諗我自己就係即係多啲嘗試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多時你係試完先知道，其實原來係咁樣。咁而你其實你自己個人都有積累啊，咁所以其實配合你自己個人嘅積累，我覺得就會可以即係佢可以疊加到你嘅 skills，將你嘅 throughput 更加大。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需要不斷咁嘗試，所以有機會都可以去試下咁樣咯。咁唔知Albert 你仲有冇啲咩睇法咧？冇，我覺得你總結得好好，好有哲學嘅意味喎！你突然間啊，同埋不過我覺得其實我覺得諗翻起以前一開始自己揀讀 computer science 啊呢啲科目咧，即係好多人都會話俾你聽話你成世都要係咁學㗎咯喎，即係你冇得話你唞下㗎喎，係咁都要 catch up 新嘅嘢喎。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你揀呢一個 industry 或者呢一個 profession 嘅一個咩叫做嘅覺悟咯，你要有一個係嘛？咁只不過而家個變化越嚟越大啊，即係可能係一個哇好 disruptive 嘅變化都未定，咁即係自己要不斷裝備自己咯。我哋話齋好老土啊，但係都係嗰句咯，我覺得係啊。咁同埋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即係雖然 Jeffrey 話你啱啱講得啱，即係教育界係好需要時間去調整嘅，但係而家有 YouTube 啊嘛，係嘛？有好多唔同嘅嘢，都要上網自己學咯。咁或者聽下我哋嘅 podcast，聽下 Jeffrey 專家嘅意見，咁就已經係呢個最值得投資。專家就唔敢講，不過你哋兩個頭先講嘅，即係多嘗試啦，同埋即係諗翻自己點解初初揀呢個 feel 咧，哇，都令到我好感觸。其實我初初揀呢個 feel 嘅時候咧，我都算係白紙一張，因為我中學都唔係讀 IT 出身，咁跟住入到大學嘅時候，突然間咧全部都高手雲集，我都唔知點解啲人係識，咁你做咩仲入嚟讀？但係 anyway 啦，咁但係我嗰個諗法就係我好想去 solve 啲問題啊，我好想去學嘢啊，我好想每日去學到啲新嘢，呢啲都係我嘅初衷。咁我最後嘅寄語會係其實即係科技發展咁多年嚟，即係其實電腦可能係100幾年嘅事嚟，但係咧已經經歷咗好多次嘅革新。即係以前可能要有個所謂 punch card 啦，跟住然之後我哋開始有個 GUI 開始有隻 mouse 啦，跟住然之後開始而家就發展到互聯網啊、AI 啊咁樣啦。其實即係喺每個年代咧都會有一啲嘢俾人 replace，但係咧人係一種好 adaptive 嘅一個生物嚟，而我覺得人係更加重要。咁我即係寄語之後就係喺教育方面啊，或者喺應用方面咧，其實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年代有啲咩係唔再需要做，我哋空出嚟嘅智慧可以放喺邊個位置，從而喺呢個新嘅時代裏面揾到一個新嘅位置去放人呢一個。即係去從而揾到一個，即係從而為人揾到一個新嘅位置咯。哇！呢個總結實在係太好啦！呢集係真係十分之好啊！呢集獲益良多。咁係啊，我都係啊，所以大家要唔好放棄啊，係 keep 住努力裝備自己。咁多謝 Jeffrey 今日嘅時間啦，非常多謝 Jeffrey。多謝邀請，多謝邀請。我哋有機會就下集再見啦。同埋大家去開矽谷。咁都可以，頭先 Jeffrey 提到嗰啲，我知道其實有個 museum 啊，去講啲嘢。咁大家有機會去開 Bay Area 咧，就我唔記得 exactly 咩 museum 啊，但係Computer History Museum。咁好，今集我哋就嚟到呢度啦，拜拜。拜拜。好，拜拜。